各位網友好啊！又係我休閒小生出場嘅時候啦。大家平時中唔中意整翻碟香滑靚腸粉食下呢？其實喺屋企做一啲難度都冇噶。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喺屋企做一碟香滑靚腸粉嘅話，記住花幾分鐘時間睇埋我今日條視頻啦。喺我分享之前，請大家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，仲有撳埋個鐘仔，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，就會即時通知大家㗎喇。至於所需嘅食材分量，大家可以參考我附帶嘅中英文食譜，裏邊就有詳細講解㗎喇。嗱，而家先嚟預備好個粉漿先加入8湯匙嘅粘米粉。1湯匙嘅澄麵，1湯匙嘅生粉，同埋375毫升嘅清水，最後加入半茶匙嘅生油啦。我哋慢慢將所有嘅粉漿攪溶晒佢先。嗱，當佢隻羹感受唔到有任何嘅阻力嘅時候，嗰啲粉漿就處理好㗎啦。同埋預備定啲蔥花啦。而家最後預備埋個腸粉豉油，先加入2湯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砂糖，半茶匙嘅雞粉，同埋1湯匙嘅熱水，咁個腸粉豉油就搞掂㗎啦。嗱，喺我哋蒸腸粉之前，要將啲粉漿加入個蒸盤嗰度。至於份量多少呢？只需要將成個蒸盤覆蓋晒就可以㗎啦。然後加入適量嘅蔥花啦。呢底腸粉我哋用大火蒸佢6分鐘，我哋6分鐘之後見。我今日呢一個嘅簡單方便又好味嘅蔥花蒸腸粉又搞掂啦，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